首先揀鴨脷要皮薄飽滿冇疤痕嘅，先喺3/4嘅位置橫切開頂部做成一個蓋，然後利用工具刮走梨心，放入1粒大概方糖大小嘅冰糖，用梨蓋蓋好，放入一個較大嘅碗，準備蒸鍋，水滾之後放入鴨脷，先用大火煮15分鐘，然後轉細火燉煮30分鐘就完成㗎啦。如果小朋友食呢，將雪梨刨皮先嚟燉煮比較方便。注意，如果有風寒引起嘅氣管炎同埋咳嗽，就千祈唔好食啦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，記得撳訂閱，免費支持影片製作啊！